係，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好多人啦，同大家一齊睇決賽啊！咁今場就係Perry 嘅話的助理打阿朱嘅軍械庫決賽啦。咁今場咧會採取呢一個 Brawl 3嘅賽制嘅，即係邊個度首先贏兩場嘅話咧，咁就會勝出㗎啦咁樣。咁今日就會阿輝啦、Ronnie 係，啦、Jason 啦，咁啊仲有阿仁啦，同埋 Marco，仲有個魔術唔肯定係邊個，咁就陪大家一齊去睇場賽事嘅咁樣，咁事不宜遲啦，不如就直接去到 TCO 畫面睇下佢哋點樣打啦。咁今日就邀請咗阿輝同埋 Jason 一齊同我講評呢個賽事嘅，咁樣唔該晒。好，咁樣唔該 Bonnie 啊。好，咁趁佢好，哋未開之前，可以簡單介紹下兩副 deck 啦。不過大家應該前幾場見一見過㗎啦。咁我哋有嗯，Perry 副畫的助理咁一副，即係6.5啦，玩綠血 token 嘅 deck 啦。咁係都係好 control 型嘅 deck 嚟嘅，佢石都唔多啦。咁主要都係靠一個好大嘅波去壓制啦，然之後長期去 keep 住做啲 散 A 去控到你冇石啦，同時你要應付佢波嘅壓力嘅。冇錯。咁上次我呢助理就靠幾好嘅 hand 啦，咁就險勝咗阿巴人嘅。咁啊睇下今次嘅點樣啦。咁啊到阿朱啦，到阿朱嗰副軍械庫咧，阿 Jason。咁我嗰次我輸咗俾佢啦，咁但係咧，佢依副 deck 其實係一副點講咧？set 七比較算係偏 tempo 型嘅 deck 嚟嘅都係，咁但係佢依副 deck 嘅主要都係有兩支好強嘅神器啦，可以幫佢做一個 high roll string 啦，咁就有包括邦拿嘅斗數啦，同埋鬼嘅玩具島，咁呢兩支都係非常之強，基本上可以造成一個好大差距嘅兩支 artifact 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啦，呢兩場個對賽啦，其實好大程度上咧，睇下就係 Perry 應唔應付到呢兩支 artifact。咁 Perry 副 deck 咧，其實係有一隻鯊魚嘅。咁但係始終作為一副 token deck 啦，咁佢好大機會會將隻鯊魚咧生咗出嚟做 token，佢生嘅量都唔少嘅副 deck。咁所以你見到佢生 token 個分係19分啦，咁佢其實生 token 嘅量係偏多啦。咁佢其實生到鯊魚出嚟做一張 token 嘅機會咧，係唔細嘅。咁如果你唔小心將隻鯊魚生咗出嚟，佢冇辦法去處理阿朱嗰兩支 artifact 嘅話咧，咁阿朱我覺得會有個比較大嘅優勢啦。咁要Perry 通常係可能真係要做一後追，睇下可唔可以後面用譬如 Rise 啊，或者主要都係 Rise 啦，可唔可以用嗰個方法嚟追翻頂翻條時啦？唔係嘅話，其實去到後期嘅話咧，如果朱中期成功用佢啲 artifact 去帶出一個好大嘅優勢嘅話咧，阿 Perry 應該好難追。冇錯。我上次阿 Perry 就靠偷啦，咁就靠天嗰邊追翻成條線嘅咁樣，咁啊靠係啦。天贏開阿巴人咁樣，所以睇今次啲偷啊 AF 嗰啲會唔會變咗 token 啦，都緊要嘅呢個位咁樣。咁好啦，不咁同埋另一如我哋事不宜遲，樣嘢就係係、講埋講埋講埋。因為Perry 副 deck 係綠血 token 啦，咁綠血 token 要發揮到佢最大效用係真係要偷到嘅。咁但係係其實朱副 deck 嘅波拿全部都大過綠血嘅，佢係基本上係做唔到嘅效果。咁所以對住個波拿嘅波啲 token 反而個效益咧真係會比起對其他 deck 嚟講比較細啲，所以呢個冇錯，位都會比較困難。所以睇今場 Perry 會唔會轉個形式去打定係點樣啦咁樣。好啦，係啦。咁如果再冇補充就不如就去 TCO 開始啦。我諗佢哋兩位選手都等得好耐啦咁樣。好，開波開波開波。好，咁就邊個先手咧？嗯好，，Perry 先咁 喎。Perry 先手，好，睇 Perry 點打啦。睇下佢哋 hand 嗯，啦。佢哋好似冇開到個 hand 噃。啊咁嚴重？咪 run 咪有 run 可唔可以幫我哋開一開 hand 啊？哦，有嘅，好。哇，啊應該到啊，，OK 嘅頂到對。，OK 嘅咁樣。嗱係啦，正如啱啱所講啦，阿朱副 deck 哇，係真係有 artifact 起手係好緊要啦。咁邊個黐當然啦，我撚線喎？哋啱啱講嘅重點就係阿 Perry 都要有隻鯊魚去處理佢 artifact。咁啱啱好呢個導致到大家都有大家自己想要嘅嘢啦。咁就呢個情況就真係好睇大家中期後面嘅 draw 會做成點啦。因為基本上嚟緊落嚟嘅斗數咧，就基本上 Perry 就已經準備好應對方法㗎啦。係冇錯。咁但係問題係，如果中子沙去清咗斗樹嘅話，咁玩具島就睇佢點樣拎翻上嚟啦。有機會咬拉升鯊魚啦，定係會唔會再點樣做啦？睇下 Perry。好，
哇，咁啊玩具到豬又用咗，都上埋嚟哇！哇黐撚線，呢個位究竟睇下，真係要睇下 Perry 有冇耐心去等多 turn 啦。係啦，因為冇錯，如果呢個位佢肯等多 turn，阿豬又有決定去放支玩具到出嚟嘅話，咁係真係有得一次清晒嘅。不過係啦，見到依家 Perry 都即刻清咗，哇，咁都咁啊豬應冇乜問題，該開心啦，因為你唔會估到對面咁快收到支玩具到啦，同埋支斗樹如果你唔解決嘅話，其實支玩具到唔知幾時出嚟嘅情況下，你未必可以留到咁耐，所以盡快將斗樹前期個非常之大嘅壓力處理咗先。真希望佢咁啊後面有豬呢個方法可以抽翻支鯊魚上嚟，或者話 rise 翻佢上嚟啦。好，咁啊豬個大 combo 咧就係玩具島加兩支 boom 啦，咁就可以做一個超快速嘅爆發嘅，咁樣睇下阿豬個廢收陣間抽啲咩 deck 啦，抽啲咩卡啦咁樣。Perry 喺度諗緊其實呢個留張位 EP 喎，Perry 喺度諗緊留張 EP 喎，嗰兩個呢個位就依家掉應唔掉咁緊？咁掉埋。誒最尾佢係等 Terry 啱啱鯊魚碌咗張 Mouth of Dis 落去都好傷嘅，咁哦，呢個位就真係要睇下點樣即係後面會唔會好翻少少個 draw，因為其實佢呢一個位嘅 draw 都唔算特別好，佢冇辦法起到個 bot 去對應俾個壓力落去阿豬度，始終好佢呢副啲 action 冇乜錢咧，始終都係要用翻啲 token 用翻個 bot 去增加個壓力。阿豬嘅廢收3張都唔係鬼啊，咁就空 turn 就拍張玩具島就算啦，咁啊等下 round 做啦，睇下。咁阿豬應該喺呢個位都會準備定大概可能1 turn 甚至2 turn 後就會用佢玩具到㗎啦，因為佢一唔想俾空間Perry 有機會 arrive 翻隻鯊魚上嚟啦，二係其實佢碌咗2支廢品同一支 Boo 落去，咁就其實可能碌多1 2支落去開玩具島就已經好 OK 㗎啦，所以可能掘埋下張 hand，跟住抽多3張鬼咁就可以玩具到㗎啦。係。已經有張 Boo 喺排隊啊！張杯係點跌落去㗎？張杯張張 Boo 係junk 第一張 junk 佢執咗張 junk 上去，抌咗張 Boo 落去。竟然，哦，係 junk 係正常嘅，呢個位係應該要執 junk 因為佢想做大嗰個優勢係嘛？多啲明白牌，同埋個嘅明白嘅， Boo 係隨時後面可以執翻上嚟。啱唔佢呢個啱啊？位都唔需要張需要急 Boo 啊！係走，佢玩具島做就已經會上埋張 Boo 上去。同埋不過佢呢個位因為我諗 Boo 主阿要都係攞嚟豬洗 deck 嘅啫。係，我諗阿豬都估到，因為阿 Perry 本身佢用咗鯊魚咧，佢都冇其他嘅特別嘅 R 搞到佢張玩具島，咁所以佢等下都 OK 嘅呢個位，係可以等一等。大化效應成件事。哇！佢都係主要想做一次 act 圖嘅啫，其實。好，哇！啲偷都係，依家 Perry 個 hand 都係有啲尷尬，冇乜可以好有效地建設到一個 board 嘅方法。咁佢依家都係大機會 call 翻天嘅，跟住做咗個 AF 佢生翻兩隻 token，然後搏下後邊嗰張 dis 會強少少。撞死偷㗎。咁同埋豬冇咗支斗樹，其實目前都俾翻阿 Perry 壓力都唔大，有時間俾佢 set up 嘅，所以呢一場即係當大家都有大家想要嘅嘢，而 Perry 成功解決咗支斗樹之後，都應該係會拖得幾長嘅一個對賽嚟。如果啱啱嗰度起手就斗樹，而 Perry 冇鯊魚嘅話，可能依家豬已經裂咗一條線㗎。都唔出奇。睇下個玩具島開嗰個時機啊！玩具島魚都係得出嚟嘅份量係會你幫佢衝到1條時嘅量咯。我覺得應該可以 key charge 埋，但可以起。係應該會直接 key charge 到1條時過。呢個係阿豬副 deck 通常嘅操作都係咁樣，佢同埋佢有2張入會禮，咁佢都可以強化多少少，所以係冇問題。好，Perry 留翻張 AAF，等之後再做後手偷用啊！
呢個聽都唔算太好喎，都係打兩張咁過。O K 嘅，因為佢台面有 token 嚟講，定係你講阿朱嗰邊嘅 hand？阿朱嗰邊啊，阿朱嗰邊手牌唔算太好。阿朱嗰邊嘅 hand 係哇嚟啊嚟啊，下聽係最理想嘅，不過依家見到咁樣，佢依家抽翻上嚟就下 turn 就做佢到嘅機會就大啦。下聽就真係勁啦，下聽可以零卡零張裝，跟住成副冇同你玩啦，可以落晒佢。係啦，咁佢嗰度就咁撳錢都已經撳大概8-9蚊出嚟，跟住再 key 叉出條線啦。冇錯。咁但係做完呢副個鬼咧之後咧，其實豬可以再俾壓力嘅空間就會細咗好多㗎。嗯，阿朱呢副個鬼係好多石㗎，佢換佢到一爆係可以爆好多出嚟，再加埋個 key tree 喺手，我記得好似係有啲癲。唔係 key tree 喺冇啊嘛，唔肯定。嗰張 echo 係 key 喺冇，佢突然間換佢倒得翻上嚟㗎。咁掉咗應該係啦，冇錯。係啦，咁依家 Perry 就啱啱出張狂無猛擊掉咗3張牌，係冇錯冇錯。一日上翻啲鬼牌。係啦，咁佢依家都係我諗 Perry 都係繼續 set up 佢個 disport 啦。咁佢後面 call dis 個 turn 即係搏就係 call 個強啲嘅 dis 出嚟。咁我諗 Perry 可能有另外一個諗法咧，係想盡快做條時。如果起到黃時嘅話咧，咁隻兩血嗰隻天都可以有解神器功用嘅咁樣。都係嘅，但係阿朱應該唔會俾佢做㗎啦。係啦，一定呢個位，睇下解唔解到咯，應該都解到嘅。佢張死神喺度。解㗎啦，換佢到都應該會用㗎啦，turn。啱啊！A 都應該用埋㗎啦，偷埋2蚊，咁就7成功8蚊嘅應該 check 嘅。呢一 round 應該跟住下 round 有 round 好強嘅 dis 啊，咁有咩諗咧？AF 係依家 Perry 我會覺得係算係偏優勢，因為阿朱冇辦法喺個鬼 turn 度同時做到清場。啱嘅，佢呢副係佢係冇大清嘅，其實係鬼嗰邊係冇一張 double D 或者嗰張 rumble 去清嘅。係啦，所以今 turn 換佢都會爆發，俾佢上到去同 Perry 同樣嘅石數啦，基本上加埋 key cheat 完。咁但係佢都有冇機咧？仲有個做法嘅，睇下阿朱有冇可能掉中隻火拳。如果掉中隻火拳，即係嗰張 Bonner 炸一嗰張咧，掉咗落去可以用入悔禮上翻嚟炸嘅。睇有冇機掉中啊？可以，佢有冇 discard icon 啊？都有啊 discard 可以掉嘅，有機會做到。佢有啊，佢廢品有 discard icon 嘅可以。係啦，睇下佢係咪咁做啦。我諗佢都計緊數，睇點樣炸對面個場。咁但係量佢自己手都唔多，炸唔到咁多隻嘅。起碼兩都係盡炸啦，咁當然要盡炸。仲有隻死神切到嘅，咁所以其實都鐮刀係啦，可以 push 對面一隻嘅。好，呢個時間估唔到。但係呢個位其實呢個位係唔需要抌嗰隻嘢出嚟嘅，因為佢可以攞人哋隻鯊魚直接炸得。一定有 Amber。係，咁佢都係穩定開嘅，因為佢唔會有 logo 細隻。呢一招就係唔係喎？你綁完之後，其實你鬆2-3冇得掉喎。你唔綁啦，梗係一刻你梗係用完入悔禮，鯊魚清完之後，你之後可以再執翻鯊魚出嚟，你可以再入悔禮多次鯊魚嘅。不過睇下阿朱係咪用呢招啊？阿朱嘅選擇係先。係。好啊。咁佢都可以照用翻 Bonner 嗰個處理方法嘅，冇問題。咁我諗佢呢個位可能諗緊係咪可以執隻 cap 晒，或者執啲其他嘢上嚟。不過其實我就應該唔留手俾 Perry 用隻 dis 去偷錢啦。依家呢個位冇乜好有效嘅嘢可以執，但係佢理論上原槍嗰下可以執翻隻加3 key cost 去坑 Perry 3蚊嘅。不過都係唔係好解決到 board 個問題。我自己會斟酌多少少去處理咗個 board 先，唔係嘅話，Perry 會就咁攞住個 board 就繼續 snowball 落去就比較難處理。Perry 下 turn 癲嘅喎呢手牌，5張 dis 加場面有4隻。係啊，因為佢儲咗好耐啊。不過同埋佢啱啱嗰2 turn 嘅 draw 都好好，冇 draw 到任何 logos，咁就 keep 住俾佢 call 天同埋 dis。好，阿朱嘅死神切啦，切邊隻咧？佢似係揮喎，揮定係定係 Viva？佢揮咗。呢個位我會諗揮落隻3血度咯，係咯。佢揮咗。係啦，揮落隻3血度，咁你清咗一隻之餘，你留翻隻死神喺度俾你自炸，可以清咁對面啲手。
唔係嘅話，你 rip 咗嘅話，大家各少一隻，你都係清少咗兩隻手。冇錯冇錯。好啦，比後街，睇下呢一入悔禮可以入咩咁啊啦？佢拉自己怪定拉鯊魚啦，應該係佢都係拉鯊魚嘅。不過呢個位就淨係做一張嘅啫。竟然啊！咁佢唔應該煲咗先喎。係啊，我自己會做完先再煲嘅呢個位。我諗阿朱呢下計漏咗。好，鯊魚由於冇牌都停咗喺度啊，咁應該都用到下 turn 噶啦。好恐怖。不過我諗佢咁樣都係諗緊，就係佢依家個位可以反而出翻隻死神出嚟 purge 咗隻鯊魚加對面隻手嘅。你又啱喎。咁佢之後再用翻 Bona 個方法去控場都 OK 嘅呢個位。哇！關大富個鬼真係好恐怖，黐乸線，一下咁樣爆發就10幾蚊。估唔到第一條線已經用咗個玩具到啦。係啦，咁就係呢個位其實係 G 個 matchup 最難解決嘅問題，就係當 Perry 成功去壓制到佢，冇辦法前面期俾到壓力啦。你見到佢金槍啲錢全部都係金槍攞嘅，咁所以其實佢去到個位就係會出現嘅問題就係佢做完呢波玩具賭，如果佢冇乜大好有效嘅方法去持續住呢個壓力嘅量，所以其實佢呢個位頂多可能衝到12石，跟住 key charge 咗一條時啦。咁但係如果下 turn Perry 去控翻佢轉頭嘅話咧，阿朱未必有方法去衝到佢第三條時，佢可能衝到第二條時就會俾 Perry 個 control 打翻低。好，阿朱又落咗嗰張冇石喺身就清除嘅新神器啊！佢專落呢張嚟打 token deck 係啦，嘅。咁呢張係打 token 都係非常之有效，不過佢目前呢個狀態，都要控咗個台先。咁我諗呢個位都係啦，佢 Perry 鯊魚加對面一隻 dis token，然之後睇下有冇得清埋剩低嗰兩隻。如果佢可以清埋剩低嗰兩，佢用，因為佢抌咗隻 Bona 噶啦，佢而家可以掘翻隻 Bona 出嚟炸嘅。咁佢清埋對面兩隻 dis token 其實都幾有效，咁可以制止到對面下 turn 嘅爆發啦。阿朱已經一時5隻，仲要 check 緊啊！陣間好恐怖，仲未炸喎，炸完嘅話應該係去到幾多石啊？去到9石定8石咯，上到去。8石，9石。好恐怖！即中子山唔係俾佢 purge 咗啊？係啊，佢都做跟你嘅做法。purge 咗啱啱死神。冇錯。所以咁啊，朱個做法好醒目啊！咁啊，防止阿 Perry 用阿 Rise 又或者下一彎抽翻中子山上嚟搞佢嘅樹，又或者係啦搞佢嘅樹咁樣。係啦。好。睇下佢洗完第一抽有幾快抽翻啲樹啦。如果早抽得翻啲樹嘅話，阿朱應該會贏面比較大。如果佢抽唔切啲樹嘅話，可能真係稍微有啲難度。中子沙唔係一下玩具島衝咗幾多石啊？10幾石喎，好似唔似喎。15、16石㗎。好癲。12粒石啦，有2蚊喺對面 cap 咗啦，攞翻翻嚟，total 14粒石啦。因為朱本身佢呢度個鬼咧係好多石本身，加埋光大富本身8粒石，未計偷。因為呢個鬼阿 Perry 都有一個唔錯嘅 disturn 可以做。但係個波俾人解咗啊，比較上。咁佢呢一刻咧都可以叫做清咗對面隻死神先啦，然之後再鋪個 dis 台。咁因為個氣牌都有啲咩 Perry 係因為佢有隻Scullion 同埋有隻生仔嘅，咁佢呢個位其實可以打完支Beyond All Darkness 之後啦，Arise 咗嗰兩隻獸啦，生隻仔跟住自炸咗隻生仔佢，然之後佢隻5血就可以直入撞死埋對面嘅死神咧，咁 total 金槍會生咗3隻仔嘅。冇錯，睇 Perry 會唔會計啱啦？係啦，睇下 Perry 會唔會咁採用呢個咁樣打法啦。當然佢都可以考慮留 Arise 去下一 turn 先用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位嘅話有機會會俾阿朱成攞到呢個空位去衝過去，所以我自己會保守少少，今 turn 鋪咗個 disport，跟住保住個台一堆 token 咁，可以防止阿朱去做一個突破啦。哇！阿朱下彎又有敗祖先喎。少錢嘅其實佢咁啱好抽到晒
佢黐啦線。我去下一 round 就咁嗌 Bona 都 OK 喎，就咁用快祖先都已經可以跌到阿呢個 Cherry 位定石。都可以嘅，不過就唔係好解決到 block 嘅問題，同埋佢其實就算 call 醫院都阻到阿 Perry Force，所以我都係會 call 翻醫院，都係。即係收就掉咗佢啦。嗰張好簡單偷係咪人哋康就 cap 2嗰張？冇錯，佢係嗰張牌嘅效果係 capture two from each wanted player，咁所以依家 Perry 係 con 嘅狀態咧，咁就只會係 Perry 嗰個 cap 2至 cap 2嘅啫。好咁所以其實好，咁係做即係係啦，到呢下。睇嚟偷二啊！ Perry 頭睇到嗰條 path 啦，係啦，咁就正如我啱啱所講咯，呢一個位就睇下佢有冇打咗支佢冇打到支 Beyond Order 先，佢諗住留翻支 Beyond Order 查 turn，如果係咁樣嘅話，都未嘗唔可以嘅。定係打漏咗咧？留啊！我覺得佢咁樣嘅動作似係留翻下 turn 多機會大少少，係啦，佢咁樣撞埋都係留翻下 turn 噶啦。係可以嘅。真係留牌好，睇下點啦之後。但係覺得佢呢個位有啲奇怪，佢選擇炸嗰隻 token 而唔係炸咗隻死血，呢個位有少少奇怪。哦，炸 token 啊！哇！呢下我諗佢可能諗嘅嘢就係因為佢唔想 purge 咗隻生 token，咁但係我覺得當你去到下一個 deck cycle 可以Rai 抽翻上嚟，再執翻佢嘅時候，已經應該未必個遊戲未必去到嗰個地步。咁我自己會選擇 purge 咗隻死血佢啊。或者我呢一甚至乎佢佢依家自炸嗰隻死佢都得，因為始終炸最多 creature 嗰個 house 基本上呢個位都係 dis 噶啦，你反而變咗自炸。呢一 turn 阿朱應該 check 到喎，偷埋撞埋阿去。朱係 check 到噶，仲要可以彈埋對面3隻上去。有啲恐怖。太順啦！咁呢個位最穩陣嘅做法啦，咁就你 call 醫院啦。Circle Speed 彈手橫一隻，出埋隻怪。係啦，咁但係我唔會想彈對面 token 嗰隻手上去嘅，咁所以呢個位要諗辦法唔好俾對面去做到 token 啊。咁我唔知阿朱會唔會預計對面有支 Beyond Order 喺手嘅，因為呢個情況如果你預計對面有支 Beyond Order 喺手咧，係啦，佢依家嘅做法就係最理想嘅做法，就係 cap 完2之後射晒對面上去啦。咁對面要生 token 嘅方法咧，就只可以有額外嘅生 token，因為佢做唔到 Beyond Order 啦。咁佢自炸都 OK 嘅呢個位。咁但係不過佢好彩有支人 binding 咁都做得到嘅咁樣。好，但係睇嚟就差唔多啦，應該。都好大㗎啦。阿朱應該過呢一個位就唔會再拍怪㗎啦。佢仲有張考炮去控對方，仲有張彈手，哇！好癲啊！應該 check 兩次都難啊 Cherry 呢個頭。Perry 今 turn 就係啦，佢決定咁擋到做嘅，用個天去阻對面做一阻 check 啦，係 OK 嘅，可以做法。咁佢下 turn dis 都會舒服啲。我都唔記得咗佢 archive 咗2支係。一睇翻，你覺得會唔會啱啱用嗰支 Beyond Order 打實好啲咧？其實有機會，我自己係會啊，因為因為生多2、3隻係嘛，會有機會。始終我會增加咗個 call dis 嘅機會咧。係啊，同埋對面都未必真係會拍怪，你 Beyond Order 都係預對面會拍怪俾你撞，可以生到幾隻。咁但係其實對面到呢個局面會真係會拍怪落嚟俾你嘅機會真係好低。因為阿朱呢副其實佢得15手咧，佢呢副係完全可以唔使拍手同你玩嘅。係啊，同埋其實到咗呢個位，如果你有個大波一企一堆 token 喺度，對面都唔會主動拍手俾你。阿朱啲 hand 靚到傻啊，黐筋嘅喎。係咯，咁呢個位阿朱可以清晒張台，咁佢當然拍晒啲手落嚟俾壓力啦。係啦，結果敗祖先一下都未用就可以。呢個 matchup 其實都唔太需要用敗祖先，因為仔佢基本上都係呢個係一個阿朱可唔可以突破到阿 Perry control 嘅勁熟嘅，即係一個即係阿 Perry 就係個鐘咯，睇下可唔可以喺個限時之內衝得過佢。咁基本上好少會發生 Perry 係領先於阿朱嘅情況嘅。
阿朱本身因為做完波 Perry 呢一副咧，佢得6石啊，所以其實佢好多情況都要後追。咁係啊，變相，但係朱呢副嘅爆發太強啊！你啱啱見佢嗰個玩具島加即係爆完啦，玩具島咁樣，佢係一下係爆成14粒出嚟，仲要做埋事。哇！嗰下點搞啊？Red Line 都搞唔到啊！即刻 check 埋，到時呢個位 Perry 都係要冇啦，攤你會俾人住先啦。彈咗， Leon Danas 俾人彈咗都2次怪上手，勁卡。我諗 Perry 依家應該好無言啊。係啦，咁我衰佢擺到清唔到支考拍，就啱啱好俾個考拍卡住咗咧。咁呢個位都應該過唔到噶啦。咁阿朱都勝真券在握噶啦，呢個位係阿咯。朱呢副嘅跑法都係另外一個靈魂人物嚟㗎，另外一個靈魂嘅主角啦，可以咁講。佢可以用入庫里拉啦，同埋有陣時可以用嘅恐龍咧劏住佢，跟住入庫里拉上嚟，咁就令對方好煩嘅嘢可以。我覺得今趟 dis 佢只可以配一隻獸同埋一支 action，係啦，咁咁應該好難都有擋唔到啦。就咁睇呢啲 hand 都應該唔夠 A 檔。係啦。有個神器嘅，咁佢可以勉強頂一頂一 turn 嘅，不過阿朱都應該唔會俾佢有機會下 turn 繼續 control 噶啦。冇朱就呢錯，個位都應該好直接地可以原料化，如無意外。好似唔夠 A 喎。夠嘅，加咗2 key cost 夠啊夠啊嘅今晚。夠呢個，夠啊夠啊夠啊。咁但係阿朱其實呢個位佢可以鋪隻 Bonner 隻 Ton 出嚟啦，撞爆佢隻 token 啦，其實都下一 round 係啦冇錯，乜照可以嘢用樹用 Bonner。哇，好難搞啊！係其實呢個位就發現將 Beyond Orders 嗰個位 hold 咗就真係成為咗個敗筆咯，某程度上。佢依家應該唔仲選擇會爭好 hold 嘅話遠，都已經好前後應該唔會爭好遠，但係有機會阿 Perry 吹到第二條樹咯，有機嘅話我諗。係啊，同埋你佢咁樣卡其實抽少咗好多張牌，都係3 turn 嘅時間。但係阿朱又抽咗張 cap 晒身喎，黐線。冇啦，呢個位事冇需要啦。佢 call Bonner 拍住隻 Ton 保住隻考拍撞爆埋對面，其實都冇乜係冇錯。懸㗎啦呢個位。嗯始終隻 Bonner 10血 Ton 佢唔會過到㗎啦呢個位，所阿朱呢以下太靚啦，啱啱嗰個手牌起得。係咯，呢個位就基本上遊戲差不多結束㗎啦。但啱啱嗰下阿朱拍樹，如果係因為你始終隻會 Bonner 有留中指 Ton，沙。如果係阿 Jason，你會唔會留中指沙？Jason 呢下，點樣留中指沙？即係阿朱啱啱拍樹嗰下，起手？開頭啊，係啊，唔會啊，因為你唔知支玩具島幾時出嚟噶嘛，同埋你其實你阿朱都好有機會就係你一日唔拍隻鯊魚，佢都唔拍支玩具島出嚟。同都埋另一樣啱。嘢就係，如果你一日唔去處理啲斗樹咧，佢可以 keep 住重複 call Bonner 去做，俾壓力你啦，同埋去控住你個 board 咧。咁而且 Perry 副嘢始終起唔到個 board 就冇任何勝利條件啊。咁所以個斗樹係真係要盡快清，所以我覺得嗰個位打都冇問題。都係有必要咁做，其實。係咁個 matchup 上啦，咁可能咁當然我阿 Perry 哋睇到 hand 唔同啦，馬後炮咁講，因為始終對面真係第二張上到啲玩具島咁樣嘢就冇得計嘅。咁但係以我喺 Perry 嘅角度嚟講，對面頭吞落支斗鼠落嚟，我係真係會即刻清咗佢。都啱嘅，斗樹太恐怖都係。好咁呢個 Perry 位都度係繼續吊住命嘅啫。屌死撐，欣賞啊欣賞呢一下。係咁，但係過咗呢個位就應該冇啦。始終呢個位阿朱可以點攞翻玩啊？Bonner 再斗樹清晒佢啲嘢，咁就完了。冇錯冇錯。咁就算呢個位 Perry 生咗，我 total 合共4隻 token 啦，不過上次都咧，佢打阿 Brian 都係咁樣捱翻嚟，不過嗰陣係啊，咁但一時係捱到，咁就佢比較難去過到斗樹，斗樹始終佢可以
做翻重樣嘅嘢咯。哦，生咗5隻出嚟啊！咁呢下睇下豬點樣去處理啦，應該都唔難嘅，對佢嚟講。啊！佢隻嘢俾人 purge 咗啊！豬係喎，佢仲打緊支 artifact purge 係仲在場，仲發緊效嘅。我話豬居然選擇 call 鬼，好有趣地，我又真係俾佢抽到支 bull 喎。咁呢個位就黐線，佢次次咁佢都係咁嘅，點解就咁 bull 對面啦呢個勁？位，跟住就搶咗對面啲神器過嚟，咁對面就佢會打你都係咁撈緊。㗎，煲完之後就唔係廢係呢個品之後收，係可以，呢個係正常跟住嘅做入灰位。法嚟嘅。咁但係佢就搏抽到 bull 啦，咁但係佢又俾佢抽到，咁咪冇咁個，我覺得係搏得抵搏嘅，其實呢個位。好勁。因為搏到就真係直接贏，搏唔到嘅話，其實今 turn 都未必好最有效地解到對面個場咯，因為始終佢有隻 Earthshaker 喺度咧，佢拍咗落去會炸咗自己隻考拍咧，其實都唔係咁想做，所以好，第一回合就由阿豬勝利啊，咁就即刻去 Game 2啦。好，大家聽唔聽到下㗎？喂喂喂，係聽到嘅，聽到嘅，誒啱啱嗰啲聲係咩聲嚟嘅？有人你好唔好？走咗。嗯，咁啊 Jason 或者阿輝，你哋都講下，如果阿 Perry 啲副將打得，即係如果對阿豬個副將打得舒服啲，要點樣打咧？你哋覺得？以你哋對呢一副好難嘢理其實解，始終都係嗰句啦，佢已經算比較好嘅開頭㗎啦，佢抽到啲鯊魚去對抗啲斗船。嗯，齋清一個抽唔到嘅話，神力其實真係冇得打。要兩個同時清到個玩具島加斗船，先至會舒服啲。好嘅，但係其實阿豬都唔會真係好特登去俾個機會佢，所以成件事係基本上成場個節奏係阿豬嗰邊控制為多。冇錯。Perry 做嘅贏面最大會係前期起到個 boss snowball 落去咯，因為豬其實要清一個大嘅 token 波係真係好有難度嘅。咁所以如果佢可以早啲可以鋪到手，其實佢今場都唔做前期係真係冇乜手鋪到位台。佢前期起唔到波咧，俾到阿豬去做嗰下爆發之後先起到波咧，就已經太遲。咁所以如果阿 Perry 可以成功好早期地起到個波，咁就有得打咯。咁但係始終佢副 deck 嘅構成係咁樣咧，佢起唔起到波就唔係佢話事啦，就真係好睇咗。但啱啱個豬阿兄嘅，啱啱阿豬嘅 hand 都靚嘅，真係講，佢上嚟呢派都幾及時啊，講得。好，咁啊睇今場啦。好啦，又睇下佢哋係咩 hand 啊，咁摩納近完噶啦已經。同埋阿豬賽前都特登去理解對手副 deck 啦，佢都用咗瓦礫助理玩咗6至7場嘅，咁佢都應該都熟習本身瓦礫助理啦個系統點樣去行咯，咁樣呢個位。好啦，咁 Perry 又今次係鯊魚起手咁 keep 住係鯊魚啦。哇，兩場都開起手。咁都有必要嘅，其實哇，玩具到嚟啦！呢個位就稍為有少少尷尬啦。咁都冇啦，阿豬都應該要打嘅，我覺得。唔係，呢個位對於 Perry 嚟講比較尷尬。阿豬就冇問題嘅，阿豬預咗，其實佢預咗係玩具島或者斗船其中一支俾人炸㗎啦，呢個係預料之內嘅。啱嘅，啱嘅。但如果有得揀，我覺得我寧願俾樹俾阿豬咯，因為玩具島太癲啦，一下爆條10幾粒成黐線。但係其實某程度上玩具島員咧，你係有辦法控制翻佢。但係如果佢 keep 住有斗雪個壓力咧，你個 board 又起唔齊咧，其實對於阿 Perry 嗰副嘢講都好難打。所以其實我真係會邊支落先就處理邊支先，都唔會特登走去好。冇錯冇錯，咁當然唔留啦，因為阿 Perry 副都難啲留牌，我諗佢呢副都。係。好，阿豬都唔留啦，直接出玩具島啦。
呢個位唔會留㗎啦，基本上。冇錯冇錯冇錯。咁佢都應該預咗阿 Perry 傷㗎對阿 Perry 嚟講，佢呢個位 push 咗對面，佢依家咁就 call logo 嘅時候就冇辦法去清到對面隻考拍。呢一下隻考拍有啲尷尬啊，阻住佢。係啊，始終 set 6.5嘅通病都係冇乜點殺，所以呢兩血企喺度有啲效果嘅嘢，真係對於 set 6.5嚟講比較困難。咁依家就算 for 阿 Perry 嗰張中指沙都唔夠，我真係會考有犧慮牲品俾佢炸。Mark of 截殺咗隻考白佢逼住。佢選擇逼對面 call 鬼。都呢個位就一個拖長嚟打嘅方法啦。咁唔係唔得嘅，佢搏就搏對面啱啱個槍抽唔到鬼咯。咁對面的確抽唔到鬼嘅。嗱，朱呢下完全可以開玩具島，其實我覺得係可以開玩具島嘅，賺少啲咯。佢賺嘅量就的確唔多，唔係喎，都有機會出，但係都有都做到下 key charge 嘅，同埋佢都起到個台，所以效益上其實都唔低。係真。不過阿朱係直接決定咗就咁送嗰隻手佢死咁樣喎，佢唔想嘥咗玩具島。係啦，佢唔想嘥咗張玩具島，咁呢個位我係 Perry 就可以諗唔係可以諗兩邊啦。我覺得呢個位，因為阿朱今turn冇撳玩具島，佢下turn都唔會撳玩具島啦，因為佢好明確地手牌係咁，所以我可以等下一 turn先 call logos，揾個好少少嘅時間 call logos。咁今 turn 可以諗嘅嘢可以 call dis，做咗個 Beyond All Darkness 佢去清咗隻考拍，然之後生咁 total 生多兩隻 token 啦，加埋個神器，咁 total 有3隻 token 喺台啦。咁依個位就可以俾你後面有個機會去抗衡下對面嚟緊會出嘅 Bona Bot 啦。咁同埋其實另外兩邊依家個位都比較尷尬，因為如果你 call logos 嘅話咧都可以嘅，你可以開不過就逼住你呢一個位呢個 moment 開咗支standardize 佢，跟住我用404封存咗啲鯊魚佢。咁你留翻支鯊魚之後，你覺得叫撳玩具都好似前一槍咁啦。咁唔係唔得嘅，係可以嘅一個做法啦。咁但係我封咗中指沙佢喎。係就係封咗中指沙佢，係正常係應該要咁打嘅。如果佢選擇 call logos，但我會諗嘅位就係咁樣嘅話，對面 call Bona 係非常之有利嘅，因為對面都好明確地表示咗我個 hand 冇鬼，我嚟緊一係 call Bona，一係 call 海淵。咁我前面已經 call 咗二淵㗎啦，咁依家 call Bona 嘅機會好大。咁所以見到其實對面依家個 Bona turn 係過得好舒服。但如果係咁嘅話，阿 Perry 可以同一時間炸咗玩具島過去加樹喎。係啦，佢今次就有機會做呢樣嘢啦。咁但係其實我啱啱嗰 turn 真係會諗翻，如果 call dis 嘅話，我依家手台面仲會留翻有2隻 token 最低限度。咁我都覺得揀 dis 好似個局面係會，我認為舒服啲啦。我覺得啊，呢個阿朱個開到好有效嘅機會真係未到咁大。啱啱放阿朱個資訊嚟講咧，佢見到 Perry 佢做完 logo 之後冇中指沙呢一下咧，我覺得佢估唔到佢係封咗張中指沙，有機會。唔係嘅，呢個位都好明確地係封咗支中指沙嘅，我覺得。即係有機會啦，唔會話好明確咯，但係我唔會排除呢個可能性咯，因為啱啱嗰個位係我都唔會即刻開中指沙嘅，因為好似我啱啱都解釋過一次啦，因為啱啱先特登 call 完張鬼唔 call 中指沙，我手牌冇鬼嘅情況下，呢個位的確係好難會做呢樣嘢。咁我作為阿朱我企喺阿朱個角度，我只要每張控住佢唔夠手，佢好有效地做中指沙，其實 O K，因為佢 logo 上本 turn 係比較難去拍好多手，或者即係佢冇辦法生 token 啊 logos。咁所以佢拍就真係要拍 logo 嘅手，咁嘅手嘅量就唔算特別多 logos。咁你有效地控制到佢，其實係 O K 嘅，同埋都係要俾翻啲反向壓力對面啦。好，呢下阿 Perry 就 call dis 啊。Perry 都係選擇，Perry 都係選擇唔炸住喎。但係咁樣
反而會俾咗機會阿朱會開到換係佢。啊，都係嗰句啦，因為其實佢啱啱做完呢個 logo 箱之後，佢要揾一個中指沙炸嘅時機係唔係咁理想，所以啱啱都係我自己係真係會 call 翻 call dis 嗰下咧，我保留翻我個 logos 個 turn 係順住去，俾我有個有效嘅 logos turn，唔會好尷尬，因為你啱啱佢做完之後，依家你見到啊，每次 call logos 都好尷尬。咁但係如果啱啱反而 call 完 dis 咧，我台面個壓力會大啲之餘，我之後再下一 turn 等佢 po 完 banner 之後 call logo 先至開 standard 大聲，會舒服好多。而阿朱呢邊嘅 C 都夠可以清到對面好㗎，啲手，佢有斗樹有 banner 起手就好有效地可以清到對面嘅 dis 台。有嗰張邦拿嘅彈跳單成，可以炸對冇面炸住。錯冇錯。但啱啱嗰下咧，如果其實 Perry 都有 Arise 接住嘅，不過佢呢個位其實都基本上好有需要去撳咗個鯊魚先㗎啦。應該阿朱都清楚阿 Perry 諗緊咩，應該想要個 dis 個 bot 嚟幫隻中指沙嚟炸得多更加多嘅嘢。咁所以佢而家都用盡全力清晒佢㗎。係啦，用盡全力炸殺啦已經。咁阿 Perry 其實阿 Perry 係點都確保到可以做兩下中指沙嘅，除非佢開到下 logo 咯，因為中指沙加埋後面佢炸咗自己支 artifact 都要㗎啦。咁都確保到其實都清到晒對面兩支 artifact 嘅。仲有支手喺度嘅，OK 嘅。正如我哋第一場嘅結論啦，俾到對面支斗樹企到嗰兩槍，其實你見到個結論係好明顯地，佢幫拿俾到嘅壓力突然間大咗。多個拎多好鬼咧，多錢嘅。冇啦，鬼到 dead 底就預咗㗎啦，呢個位係啦。咁 Perry 都強逼住一定要 call logos 㗎啦，呢個我冇選擇嘅。EP 都照用啦。變咗 E.P. 係都要用㗎啦，呢個位可以係啦，希望開唔到 logos 啦。咁佢停咗好似係嘛？開唔到好似係開唔到嘅，佢可以再炸多下。咁呢個位基本上中指沙炸埋就完咗佢啦。但係點解停咗喺度嘅？佢仲選擇緊下一張，係仲諗呢個位可以諗炸我支 artifact 佢嘅。鯊魚加斗樹因咯。為對面都好明確，對面支Spontaneous Awakening 就一定會做㗎啦下 turn。咁你可以自炸自己支 artifact，咁對面就冇得偷你支 artifact 啦。不過 Perry 選擇唔做啦。我呢個位應該會選擇自炸咗支 artifact，咁令到對面冇得偷，因為對面到 dead 一定有㗎啦 Spontaneous Awakening。咁呢個位就反而支 artifact 送咗俾對面就冇了期，永遠攞唔翻上嚟㗎啦。Perry 千辛萬苦解完兩個神器，但阿係啊，朱就已經洗牌啦。成個波喺晒佢度啦。阿朱已經洗牌啦。好啦，呢個位對於 Perry 嚟講非常。攞支甚至乎考牌喺係咪已經度。輸咗咧？可能已經輸咗啦，因為呢個位考拍佢應該清唔到。Perry 副 deck 都係冇直接硬清嘅，咁所以企咗喺隻十血 ton 後面嘅考拍就真係未必過到啦。佢啲 center 大已經落咗去，因為班成崩勝都比較難喎，因為佢受唔多，不過勉強咯。不過依家冇啊，兩支落晒去就應該真係輸咗。佢應該走唔出依家呢刻個局面。以我睇嘅角度，佢可以夾硬嚟今 turn Arise 執個 logo，跟住下 turn 鯊魚炸佢嘅。不過就真係好傷呢個位，基本上就阿朱有免費兩 turn 可以自由任何做，即係做佢中意做嘅嘢都得。朱有非常大嘅空間去俾佢做佢嘅衝刺。冇錯。呢個位好難追，真係。哇！Perry 手上5張 action，一張神器。係。因為呢始終我都隻考牌，同呢隻考牌大夫鎖死對咗。賽都對過唔少啦。咁啱啱嗰個 deck 底嘅操作就已經見過幾次㗎啦，deck 底考拍，跟住再做，咁去到 deck 底呢個位都預晒佢會出晒嚟。咁對於 Perry 企喺度呢個位就真係好辛苦。
Perry 都煩惱緊點樣去走出呢個局面，都真係非常之難。Only 我想知我哋睇唔睇到佢 draw power 啊？可唔可以睇下 Perry 仲有啲咩牌？應該唔得嘅，睇唔急咗佢，撳唔到。係，如果係我係玩家自己嘅話，就會睇到。都唔係啦，佢揀咗行天爺，可能搏下睇下有冇其他 C 啊，結果都係冇。冇啦，佢部 deck 嘅剩低嘅 C 就其實已經用晒㗎啦。佢唯一清到呢個狀況嘅就係 Standardize Bouncing 同埋鯊魚，咁全部已經用晒嘅狀況下，佢部 deck 係冇一張牌係幫佢清到隻考拍㗎。估唔到防玩具島防樹，仲要防埋隻考拍，結果防唔到隻考拍。冇啦，隻考拍好呢個位阿朱就自由搏擊，佢中意做乜做乜啦，都係過下 hand，跟住真儲一波鬼爆發，跟住就衝爆啦，咁都好直接嘅，慘啊！咁就真係比較難啲。呢位起碼佢可以掹咗隻考拍出嚟，俾個空間佢有機會撞到啦。不過阿朱都應該唔會俾佢撞噶啦。係阿朱都唔介意呢個位 call Bonner 清咗你個台，再俾3蚊，係啦。阿朱2蚊係呢個位冇乜懸念。係撞死佢兩蚊。阿 Perry 一日未洗 deck 之前都唔會有方法清到隻考拍。我覺得 Perry 啱啱下佢用 RY 去執 logo 嗰陣鯊好啲，係啦，冇錯冇錯。係。可能佢未必諗到咁做啦，我話嗰下。我覺得 Perry 目前嘅打法係真係有少少貪心。死嘈嗰張 Beyond 係啊，佢用 Beyond Order 送得好貪心啊！其實由我喺點講，我哋外圍唔係嗰個叫咩賽啊？預賽嗰陣時，我哋 group stage 嘅時候，同佢打佢都係已經 hold 將 Beyond Order hold 得比較貪心。呢個可能就真係感覺上呢兩場個都有少少見到呢個狀況，都好似有唔少嘅影響。我自己就真係會可能做少少位，淨係生2隻嘅話，其實你諗下一張卡一張 action 1蚊生2隻 token，其實都覺得對於個成場個節奏嚟講已經好有影響㗎啦。我唔會未必會真係貪佢可能生多過2隻3隻咁嘅狀況。Perry 佢冇大清佢 dis，所以其實係啊， Beyond 其實兩邊都冇大清㗎，所以係啊，流係唔係好着數咯，本身嗰係個。啊，我越早俾到個 board 嘅壓力，對面越辛苦。呢位就真係俾對面全好，程掌阿朱就握住。 check 3次啦，咁應該就頂到下係嘅 Perry，咁就但係都頂到下啦。啱啱洗完 deck 都冇話真係有辦法去控制到對面個哇 board，又清埋隻考拍隻咧，考拍又係劏咗啊！黐線。係啊，咁冇啦，其實佢呢個位又抽唔到清場，基本上就已經完㗎啦。阿朱今場就好輕鬆地係啊，全場嘅節奏掌握喺佢手中啦。用啲石剪類咯。咁都係咯，對於阿朱嚟講應該幾舒服今場。Perry 有一下可能 call dis 好啲，開頭有一下係啊，係嘛？我就係覺得嗰個風傳鯊個位自己，我真係會 call dis，而去鋪大個壓力，我留翻一個 logo 隨時可以 swing turn，令到我 call logo 鯊 turn 唔會咁個節奏唔會咁大損失啊。唔係因為見到其實佢後面 archive 完鯊之後再 call 個 tempo 上係蝕咗好多。真係咯，呢個位都冇啦。咁就好，係啦。結果就以阿朱20贏咗 Perry 嘅，咁就冠軍係阿朱，恭喜晒。咁亞軍就係 Perry 嘅，係咪？咁咪都欣賞 Perry 啦，咁都繼續堅持係啦，keep 住打埋最尾嘅咁樣。好，今日就唔該晒阿輝同埋 Jason 嘅講評啦，同埋唔該晒 Ronnie 嘅操作咁樣，咁都多謝各位欣賞嘅朋友仔啦。係啦。咁好，咁我哋喺度傾啦，thank you 各位。係，咁我哋希望我哋嚟緊都可能會搞下類似嘅大賽啦。
或者係更多網上嘅比賽啊，或者係我哋現實中出嚟打嘅比賽啦，咁都希望大家睇完條片都有興趣參加下我哋唔同嘅比賽、唔同嘅 event，咁大家多多交流下，學下點打 deck 啦。咁我哋都好多依家比較經驗老道嘅 player 都好願意教下唔同嘅新手啦，教下大家點樣打 deck，討論下每副 deck 可能點樣可以鑽研嘅，咁都歡迎大家參與我哋討論。好，如果有興趣可以揾阿 Wally 啊，揾翻你了解下我哋 Keyforge 嘅玩法。係啊，好啦，唔該晒各位啦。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可以去我哋嘅香港嘅 Facebook 嘅叫做香港 Keyforge 香港交流群，咁可以睇一睇嘅。咁 search 都會揾到我哋嘅。咁就今日就多謝晒各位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拜拜。好，拜拜。